你知唔知澳門同內地配一副眼鏡到底相差幾多錢？大部分人都唔知道，喺工廠源頭配眼鏡先係最抵嘅。今日我哋去珠海睇下內地配眼鏡係咪真係咁平？夾他。公園樓上鋪都咁多人喎，老細話咧喺呢度配眼鏡價錢喺珠海嚟講算係超平噶啦，最平嘅鏡片先120蚊咋。首先喺呢度慢慢揀你自己中意嘅鏡框先。哇！呢副眼鏡先68蚊咋？點啊？得唔得？OK 喎，真係好有鹹濕老師俏學生嘅感覺啊！咁多人講唔使咁嘅啊！我老豆望遠又望唔清，望近又望唔清，好似又近視又老花咁。有冇咩解決方法啊？咁呢個漸進式嘅鏡片就啱晒佢啦。呢個鏡片包含咗遠、中、近3個唔同嘅度數。一個鏡片有3個唔同度數，咁咪好貴？唔貴啊！呢個漸進式鏡片先300幾蚊。你睇下，工場就呢個玻璃房入邊揀好鏡面鏡框，20分鐘就可以拎啦，搞掂！從來都未試過20分鐘可以配一副眼鏡。重點係除咗方便，仲要平靚正。呢度喺正萬象匯隔離嘅聯博大廈嘅5樓，係咪好清楚咧？你睇下，樓下就有露天停車場啦，配眼鏡仲要免費停車，係咪好方便咧？關口過嚟9公里先10零分鐘車程。如果你想配眼鏡又唔使使咁多錢咧，呢條視頻記得點讚收藏。